大叔喺深水埗長大，今日舊地重遊，竟然有啲緊張添。事緣係有一個美食家話帶我去深水埗食咖喱喎，佢話呢間鋪出咗名係緊張，搞到見慣世面嘅大叔咪就係都有啲緊張咯。原來呢間店名就叫做緊張，睇佢門面細細，但係都十分巴閉。晨咁早就話全院滿座啦，好彩朋友話一早訂咗位，如果唔係都唔使緊張，行過當睇唔到就得啦。裏面地方唔大，座位約莫係20個左右，裝修好有佢嘅特色，睇落去好懷舊，但係嗰啲標語就好現代噃。嗱，你塞就塞，唔塞就唔塞噶啦。呢個風雲拼睇落去都幾豐富，但係為咗證明大叔未使配眼鏡，都可以讀到上面幾個字：是日涼水18大元。估計原意呢係想趕住啲運吉客，矛盾嘅係佢又不時鼓勵人哋要運吉。呢杯啊叫做乜都運吉，材料係桔仔、酸梅混埋柚子蜜。對面阿 Foodie 興嗰碗叫做好卵好雞緊張咖喱麵，喺呢個 moment 都需要佢解釋一下啦。今日帶我哋呢間緊張咖喱麵嘅呢，就係Foodie 啊 Mr. Jack， 咁佢點解要帶我哋嚟呢間緊張咖喱麵呢？咁我哋講埋佢先。話說呢間咖喱麵呢，哇不得了喎！你見啲配料係咪好正啊？落足料，哇啲咖喱哇完全係正宗嘅馬來西亞咖喱，好正。跟住你睇下雞髀幾大隻，跟住仲有溏心蛋，仲有喎呢杯不得了。呢杯呢係我喺香港暫時呢未飲過嘅，就係美祿咖啡，係啦，因為我喺呢個馬來西亞呢，成日都會飲呢杯美祿咖啡嘅。咁其實係將美祿溝埋咖啡飲，哇個朱古力味濃到爆炸，非常好飲。未聽過啊？係啊，好正啊！咁同埋呢，呢度嘅環境好靚㗎，係啊，你睇下，哇幾換意，幾換味，哇！你望下嗰度啲牌，係啊，呢間嘢係非常之靚㗎。係啦，所以我就帶大家嚟試下啦。多謝大家。係咁啊，仲有個問題，最緊要價錢貴唔貴啫？咁啊，價錢梗係相宜啦，完全所有麵全都唔使100蚊一碗就可以食到啦，非常之價錢實惠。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我聽講你個 IG 專介紹食嘢嘅喎。哇，係啊，我個 IG 咧專介紹食嘢嘅，可以大家咧得閒咧 follow 嘅。我跟呢位啦，叫 Mr. Jack， 或者如果最簡單咧就叫我食咩 Jack， 你打食咩跟住搞個 Jack 字咧，就會見到我啦，揾到我啦，記住揾我啊。OK，咁我哋試下佢。Thank you，好，開飯。我呢碗呢就叫做好卵古早咖喱雞乾撈麵。顧名思義啊，當然有隻好卵啦。店長話因為我指明唔要辣，所以基本上呢個就即係豉油撈麵啦。不過喺底部仍然係有上咖喱汁嘅。另外呢隻咖喱大雞腿就稍為乾身，每一啖都點上咖喱汁嚟食就啱啦。另外呢個叫做怡寶炸腐竹都大有名堂個噃。製作嘅時候係加咗魚肉喺入邊，據講佢要喺吉隆坡揸2個鐘頭車落到去怡寶，淨係喺嗰度先至可以買得到，其他地方都冇㗎。加上咗咖喱汁，食起上嚟就好似一塊薄脆。腐竹如果俾咖喱湯浸軟，入口應該更有風味。大家嚟到就認真品嚐下啦。原來碗拉麵嘅賣相呢都有講究㗎噃。呢碗咖喱麵咧，佢砌到個 presentation 咧，好似一碗拉麵咁樣。其實我哋咁樣真係食咧，佢哋比較隨性啲咯。你會感覺香港人好似好瀨啡咁，佢就想提升個概念咧，嗰個形象就係將佢砌到一碗好似拉麵咁，有擺碟嘅。仲有呢件班蘭葉巴斯克蛋糕，係由一個明星兼御用嘅蛋糕師出品。雖然就唔知邊個皇室御用，但係宮廷御用嘅嘢又點可以唔試下？佢同一般嘅班蘭蛋糕唔同嘅地方，就係佢比較似芝士蛋糕，除咗班蘭味之外，綠茶味都好重，真係唔錯，要俾個讚啦！
點解會叫做緊張咖喱麵？好啊，咁啊有幾個原因嘅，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因為我哋馬來西亞吉隆坡咧個總店嗰一區咧，就喺一個地方叫尖爭，咁咧中文字係寫增江嘅，咁佢發音似我哋普通話緊張，咁所以我老闆就改咗呢個緊張咖喱麵，呢個第一個原因。第二，佢個區咧以前咧好龍蛇混雜嘅，有啲好似我哋嗰個九龍城寨咁樣，咁所以咧啲人入親去嗰區咧都覺得好緊張嘅。咁當然而家已經唔同晒㗎啦。咁第三個原因就係關於我哋嘅辣度啦，大家嚟挑戰我哋唔同辣度就有緊張冒汗嘅體驗。咁有3個原因，所以我哋叫緊張咖喱麵。我老闆咧，佢媽媽咧就喺吉隆坡煮咗幾十年㗎啦。咁佢而家長大咗，咁就開間鋪，咁啊改咗叫做緊張咖喱麵俾佢媽媽繼續做。因為伊斯蘭教佢哋就比較唔食豬肉，唔可以掂到啊，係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主要馬來西亞菜都係 focus 喺雞啊或者豬以外嘅食材咯。咁但係我見到你好多嗰啲佈置咧，係好中式或者好古舊復古啊！係咯，馬來西亞嗰啲係有咩？嗱，其實去過馬來西亞咧，大家都感受到咧，佢哋可能發展得比較香港慢少少，佢哋有啲舊香港嘅感覺㗎。咁我老闆咧，佢特別咧就喺TVB 啲文化長大浸淫㗎，咁佢好中意港式文化廣東話笑話咁樣樣，咁所以咧佢啲 menu 啊菜式咧就係一啲廣東話嘅諧音啦。咁佢亦都馬來西亞總店嗰度嘅裝修咧都係比較復古啲啊、古舊啲、地踎啲嘅感覺嘅，係啦。係啊，啲諧音都好精彩啊！多謝。好欣賞嘅。係咁樣咧，我就想問咧，你啲手羅呢啲嘢都唔簡單喎。冇錯，一個熱心人士啊，佢又不嬲儲開呢啲古董㗎，咁佢想有個展示嘅地方、展示嘅空間，咁啊借出佢嘅寶貝。咁啊，我哋就懸掛咗喺呢一度。咁例如嗰邊嗰啲木板嘅板間咧，都係係啦，都係深水埗舊樓拆咗之後，剩低人哋眼中嘅垃圾。咁我呢位朋友啦，一個熱心人士，佢就儲起咗佢，咁就有展示嘅機會嚟㗎。我咁仲有個問題咧，我啱啱初嚟嘅時候咧，見到你呢邊全院滿座呢個牌，我好容易有人誤會話以為咧冇位咯喎。係。好多人都成日咁講啊，我都會咁樣回答佢啦。我話：好似掛揮春咁啫嘛，唔通我即係金玉滿堂咩咁咯？咁大家觀眾就明白啦。全院滿座都可以嚟參觀。冇錯，呢個係我哋對呢個餐廳嘅祝福嚟嘅啫，希望每日都全院滿座。OK，好，多謝你先嚇。好，多謝。多謝晒。呢度呢係採用咗開放式嘅廚房，大叔行過啊，梗係順便睇多兩眼啦。咁啊，地下同埋台面都幾乾爽潔淨，呢個情況如果一直保持到晚上收鋪，咁又值得俾多個讚啦。仲要解釋一下嘅係，大叔手上呢個寫住暴富嘅紅封包，佢就係裝住我而家穿着喺身上嘅透明圍裙，呢個服務都幾貼心㗎。食品係咪好食，都有啲見仁見智。但都感覺到店方係好有心思去經營嘅。大家嚟到如果有需要嘅，就不妨去參觀埋個廁所外邊，竟然都佈置成一個熱帶雨林咁樣㗎。今日就介紹到呢度，大家去過有咩意見嘅，亦都請你喺留言嗰度話俾我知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